我試過即係攞起個電話啦，佢一打電話嚟嘅時候咧，佢係你聽到佢把聲係沙啞嘅，係喊到收唔到聲，因為我嗰個電話好似一個希望俾佢咁樣，我有一個口罩嘅希望啊。Hong Kong Mask Project 咧喺2020年嘅二月疫情最嚴重嘅時候咧，我哋同邝士山博士 Dr. K. Kwong 咧就去開始嘅。當時咧，我哋就做咗一個布嘅重用口罩啦，就連同邝博士嗰個納米濾芯可以配合嚟使用嘅。我哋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喺屋企都可以揾到最基本嘅原材料去保護自己、保護身邊嘅人。同埋，我哋點樣可以免費係任何人喺任何嘅世界各地都可以下載呢個紙樣去做？好多老人家佢話佢哋係唔敢出街啦，因為其實每一個口罩當時嘅價錢都好高，所以好需要一個口罩落街去可能買嘢食啊。佢哋係打電話嚟喊，因為佢哋係完全唔識下載嗰個紙樣啦。直至到我哋送咗嗰啲口罩俾佢哋嘅時候咧。他們很開心啦。做 Hong Kong Mask 最難的難處呢，就是在疫情之下大家都有一個社交的距離，我們怎樣結合大家去學習怎樣去做這件事，以及面對這個未挑戰過的困難，這個是最難的。其實我們就好像蠟燭一樣，即其實我現在點亮了你呢，你就繼續點亮其他人，跟住個光就可以去到很遠。我覺得阿 Sir 啦，即阿博士，他是一個新教咯，他已經是一個長者，但係佢有陣時我同佢合作的時候，佢都會自己去犧牲很多時間啊，去成就一件事咯。其實團結就可以解決很多問題噶啦，都唔關咩歲數事嘅。喺呢一個社區，邊個都係咁重要咯。只要懂得好好溝通，佢哋一樣可以好似後生仔咁咁好玩。所以年齡絕對唔係一個問題。MI Technology 咧係一間醫療科技嘅社企嚟嘅，最主要咧係透過一啲遊戲嘅方式咧去幫助長者同埋一啲復康人士，從而咧收集數據去做多啲嘅 follow up。我哋透過喺好多唔同嘅中心院舍嗰度收集到好多佢哋嘅意見，甚至有啲遊戲嘅內容咧都係嚟自於佢哋嘅。所以打機咧唔止係淨係為咗娛樂咁簡單，更加唔係年青人嘅專利。其實因為喺疫情期間咧，好多長者咧都要留喺屋企啦。其實佢哋唔似得好似我哋後生仔，好容易就接觸到網絡。我哋希望去幫助佢哋重新去有翻個社交。更加重要嘅係咧，佢哋喺度玩嘅時候可以監察佢哋嘅數據啦，然之後睇到會唔會有一啲突然嘅一啲下降嘅趨勢啦，咁去幫助提供一啲適切嘅援助咁樣。大家同我玩落咧，呢個麻雀 L 都幾有興趣，幾好玩，就唔使要齊腳啊，可以訓練個腦啦，同埋咧記性好咗啦。得到 DBS Social Impact Prize 之後咧，我哋唔單止係得到佢哋嘅資金嘅幫助啦，仲更加多嘅係咧佢哋有嘅 connection 啦，同埋一啲 promotion 嘅機會，去將我哋呢個 product 咧帶向更加多嘅服務使用者。贏咗呢個 DBS Social Impact Prize 之後咧，肯定我哋原來香港人好支持一個社企，知道有呢個獎啦，跟住佢哋就打電話嚟想申請做義工咯。其實呢個係好開心，我哋團結咗好多有共同理念嘅人，一齊去做一件好嘅事，係我覺得係最大嘅啟發同埋推動力。喺考驗入邊，我哋一定要喺埋一齊，去超越自己，去思考，去感受，去行動，同舟共濟，先至可以渡過難關。